晨啊，一早起身梗係揾食啦。我哋琴晚行過後面有個街市嘅，今朝早開車過去睇有冇嘢食先。咦？我咪行多咗啊？好似唔係咁樣噶喎，琴日出嚟係咪啊？喂，係咁樣噶。呢度有個早餐檔喎。你係個早餐檔嚟喎，得唔得？哇！睇下呢間早餐店啲價錢即刻唔同晒啊！睇下幾平，25蚊一份墨魚煎餅，10蚊一個蝦蟹粥，仲叫埋一份10蚊嘅蠔仔腸粉，全部都好足料，好好食啊！國內呢啲價錢先啱噶嘛。但係呢度啲人手唔夠咯，嚟咗一次就冇得再叫第二次啦。去第二度再食個。呢度有海鮮市場啊，啲人加工喺度食啊。食咗少少嘢就直接開車去街市度睇下先。呢度街市係有停車場㗎，但係呢條路就有啲窄咯，大家開車要小心啲啊！泊低咗架車落去街市，街市樓上咧有間酒樓㗎，可以加工海鮮。但係我覺得咧揾大間嘅，唔知會唔會入到廚房偷龍轉鳳咧？有幾錢先2斤3啊？71個4。好。所以我哋決定揾啲細餐廳，出邊啲餐廳咧乜都冇㗎，淨係幫你加工，咁就唔怕換咗你條魚啦。頭先食咗個早餐，而家仲有少少飽添，都係食條魚算啦。哇！呢一度仲平過港海啊，石斑30蚊1斤。買咗條2斤半大條啲，食落口先啖啖肉啊嘛！我哋平時好少食魚㗎，有骨啊嘛！呢一度蒸條魚先15蚊咋，我覺得死啦！間餐廳淨係收我15蚊蒸條魚，會唔會蝕本㗎？跟住我哋叫咗一個20蚊雞嘅魚湯，佢哋啲嘢真係真材實料，你睇到幾甜石斑加魚湯埋單先35蚊啊！死未？好啦，食飽飽，我哋去 shopping 啦！我哋講咗今次嚟買海味㗎嘛。我哋今次嚟買啲咩呢？梗係買啲花膠啊、響螺、蝦米、公魚仔啦。講時講，其實我哋買公魚仔攞嚟餵貓㗎。呢一度16蚊1斤，買咗好大包啊！即係生晒冇味嘅、冇醃過嘅，餵貓一流。我哋返到去用啲清水洗一洗去，跟住再用風乾機風乾，食落去脆口嘅。我整咗俾啲貓貓食，貓貓最中意食啊！真正嘅天然優質蛋白加鈣。係諗啲咩啊？拍緊啦7，哇！有幾脆？打翻隻幾豬先。狗狂嚼。哇！大佬你一次過食幾多條啊？我哋仲買咗個好大嘅大樹菠蘿，拎翻屋企慢慢切啊！隻狗先，隻狗膽啊！切，bắt到。切咗皮先。呢啲就係嗰啲菠蘿膠。跟住切完個件皮咧就換手套。一次我開到咁大啊！食晒㗎啦，我呢個開大啊，因為呢個係熟㗎，開晒佢啦，唔好諗，好快嘅。我哋上次已經試驗過啦。我上次係響咩度食㗎喎？咩啊？響河過大街喎。河過大街睇。哦，係啊。
嗰時好早咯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定係呢度嚟㗎？等我諗下先，嗰時啊，好似呢一度嚟㗎，我記得我都有俾樓下食喎。你樓下？唔係，我記得嗰次好似唔係，應該河博啊？係咪河博咧？但係唔係喎，河博未買車喎，唔啱喎條數，邦基行喎，先買咗車喎。唔係，但係我記得嗰次我哋切完之後咧，係有分俾阿舅母同阿姨食嘅。上次嗰個仲大過依個，好似係嘛？大好多，呢個細啦。上次嗰個買咗個好大個，細好多呢個，所以我先夠膽一次過切晒啫嘛。搣咗個皮去先，因為咧最麻煩係個皮嘅。跟住有個尖尖隔一隔佢。我阿媽都中意食喎，係咩？係啊，我哋成日買嘅，我都好中意食啊。以前成日出旺角你嗰個咩啊？唔中意食嘅咩？我唔知嘅。係啊，我好中意食啊，煲龜啊！識咗我咁耐。你唔食啫嘛？我成日都佢會話食唔食呢個啊？唔食咁樣，咁我買啊！你話一句話唔食都我買啊！原來賴我啊！花園街有得買嘅，成日都有人切嘅。以前阿媽同阿媽一齊都成日買嘅。第一粒嘅蛋身啊！呢粒係咪食得㗎？依嚿係啊，食得㗎啲肉，佢頭先咪就係切呢啲肉俾我哋食咯。呢嚿啊！係啊，食得㗎。跟住咧就係個將個心挑起佢，咁樣咧就得上晒側邊。嗱，咁啊，你一路開嗰陣時咧，咧就一粒粒控晒側邊喎。跟住切一切，跟住嗱，跟住喺個心度，咁就可以解咗出嚟啦。嗱，而家佢幾靚，幾快。話樣嘢俾你哋聽啦，大樹菠蘿咧食完之後，最後嗰粒鑊係可以食㗎。攞啲清水煮熟去，個味好似中秋食嗰啲菱角，大家不妨試下啦。拜拜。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